Hello，大家好。一年一度嘅國際賽咧，將喺12月咧就喺香港舉行嘅。為港隊打氣啊！港隊咧今屆非常有機會咧，將4項嘅一級賽咧都囊括嘅。1,200米嘅短途錦標咧，嘉應高升咧，贏完珠峰錦標之後咧，奠定咗世界短途馬王嘅地位啊！環顧咧歐洲啊、澳洲啊、日本啊嗰啲短途賽區嗰啲直播咧，可以斷定咧嘉應高升咧而家就係地球上面1,200米最快嘅馬嚟嘅。我相信咧1,200米錦標咧，港隊咧係穩操勝券嘅。1,600米嘅賽事咧，港隊咧出現咗一隻新怪獸啊，竹原啊！近2場嘅表現咧，相當之出色㗎。如果你睇咗英國嗰邊嘅一哩啊、日本嘅一哩咧，側身嗰啲馬咧就冇乜嘢突出嘅馬匹壓一嘅馬匹出現㗎。出現咗青黃不接嘅局面，包括香港都係，但係香港就好幸運啊，有隻竹原嘅。我相信咧1,600米呢個一級賽咧，港隊咧亦都非常之大機會咧係攞到嘅。咁2,000米嘅香港瓶咧，浪漫勇士翻嚟之後咧，由開操到而家咧越嚟越 fit 㗎。經過3次試習之後咧，成隻馬模式啊狀態都非常之 fit 嘅。下週咧佢就熱身啊。我相信咧2,000米嘅香港瓶咧，浪漫勇士咧係非常之有機會為港爭光嘅。如果隻格倫島唔嚟咧，就可以講係高唱入雲嘅。我相信日本嘅對手啊、澳洲啊、英國嘅嗰啲次一級嘅對手，如果過到嚟咧，按而家狀態嘅浪漫勇士咧，係應該冇乜威脅嘅。唯一有啲懸念嘅咧，就係香港瓶啊。香港瓶咧，從來都係港隊最弱嘅一環嚟嘅。但係上一季咧，澳遊氣泡咧攞咗3冠王之後咧，2,400咧可能係澳遊氣泡嘅強項嚟嘅。因為喺遮打杯一戰咧，嗰隻御滿迪拜咧根本埋唔到佢身嘅。澳遊氣泡咧已經係熱咗場身㗎啦，證明咧可能1,600都嫌短啊。熱身賽咧選擇喺2,000米咧同浪漫勇士對決嘅。我相信咧經過嗰場賽事之後咧，澳遊氣泡嘅狀態會更加好嘅。我相信澳遊氣泡咧係會去跑香港瓶嘅。咁綜合以上咧，我覺得4場一級賽嘅國際香港嘅邀請賽咧，港隊係有機會咧歷史性係包攬晒所有嘅頭馬嘅。為港隊打氣啊！拜拜。